好，歡迎嚟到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喇沙利道，介紹呢間4房4套非常之優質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喇沙利道1號一個高層單位，實用2216尺。哇！呢個廳好正啊，環廳啦，兩面球場景。呢邊向東，成間屋係東南向咯。呢邊係望喇沙球場。同埋係單邊位啊，呢邊就係向正南，咁個露台都好大啊，露台。呢邊呢就係望喇沙小學嘅球場啦。哇！呢度仲有個牛津道球場啊，後邊係啊，超正。返學1分鐘。呢個係4房4套嘅。望咗個廚房先，大廚房啦，呢度工人套房啦，哇，好光猛啊！東南，咁一入嚟有個玄關位嘅，咁有個客廁啦，呢度，咁呢度係4間套房嚟嘅，咁原色間隔。全部向球場呢邊嘅高樓底，咁呢度原先係個廁所，改咗做個書房啊！呢間呢個第2間套房都係向正東，咁呢間仲連2個車位，有叉電嘅車位，哇！真係超高啊！呢個樓底。4間房都係向正東啦，呢個第3間嘅套房，最後主人套房。咁呢個衣帽間呢係自己間出嚟㗎，呢個大到呢可以間個衣帽間出嚟，都仲有咁多位置。咁原先間房係非常之闊落啦。哇！有個小貓貓啊，呢個係主人嘅浴室，一樣啦。望翻四邊都係4間都係望呢個球場景。呢間罕有放盤，連2車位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